4月份就同家人去咗轉韓國，係啊，又係韓國啊。不過呢，就仲未有 idea 點樣去剪啲旅行片。咁我前幾條片呢，就講開鏡頭嘅，不如就食住個勢繼續講鏡頭啦。咁我就會抽起旅行時講鏡頭嘅片段出嚟剪咗先，都係一啲我平時想輕鬆出街會帶嘅鏡頭仔。好，咁廢話就唔多講啦，我哋而家去片。今日天氣如何啊？天色好靚喎，我哋就去前面嗰個湖度行下啦。咁左邊我哋其實琴晚我自己行過下噶啦，咁我今朝我就出呢一邊啦。咁身後就係我呢2晚住嘅 Alpasia Intercontinental Hotel， 周圍環境係相當唔錯嘅，尤其是 hotel 前邊呢一個湖真係好靚，咁所以忍唔住咧，第2日嘅朝早咧就出嚟呢度晨運下。從左數到去右咧，其實呢個湖就唔係好大嘅啫，所以咧我應該會喺呢度兜一個圈。如果仲有時間剩嘅就入埋中路啦。今年係連續第3年同家人嚟韓國咧。咁對韓國呢度咧，其實都幾中意嘅，尤其是佢嘅氣候啦，好清爽啊！即係其實就好凍啦，朝早，但係好舒服嘅嗰啲氣候，唔會好似香港咁濕濕立立啊。咁講翻今朝我想講嘅嘢啦，其實我係一個超級中意影相嘅人啦，即係影相發燒友。當然係好中意用大機大鏡，因為好 professional 啊嘛。但係偶爾我想輕鬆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好中意用細機嘅。咁呢部就係富士嘅 XE2啦，加埋咧就係一支手動嘅大陸鏡啦。咁呢支就係 TTA Artisan 嘅 17mm f1.4。咁點解我會買呢支鏡咧？最主要因為我需要一支輕便嘅 Y 鏡，又有咁上下大光圈，加上佢又可以對焦對得相當近嘅鏡。咁呢支鏡咧就係集齊晒我所需要嘅要素一身嘅一支鏡頭啦。近年咧都想話輕便少少啦，所以主打我都係買呢啲細鏡去接翻呢啲細機，咁叫做輕鬆出街玩。點解會係大陸手動鏡咧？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平啊嘛。而家就離呢個 Alpasia 嘅 Intercontinental 酒店咧有段距離噶啦，咁唔知影唔影到俾大家睇。嗰邊就係太陽啦。就唔係鹹蛋黃嚟嘅，不過都好白啦，同埋有啲雲層遮擋下咧，就唔會話太過殘眼。咁啊，講翻呢支鏡咧，用一個對大陸鏡嘅準則嚟講咧，我係俾佢80至90分。如果大家有用過國產鏡咧，都知道有一個致命傷嘅，就係佢嘅抗耀光能力係非常差。我唔係講呢支啊，我係講普遍喺市面上買到嘅國產鏡頭。咁但係呢支咧，佢係出奇地好嘅喎，即係話佢對住陽光或者光源影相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有啲好奇怪嘅色斑，有嘅，但係唔多。佢哋都唔會話 fog 鏡，因為好多時候國產鏡一對光咧 fog 曬鏡，即係有陣霧起個影像嘅，但係佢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咯。所以我覺得佢嗰個抗耀光能力係非常之強，佢嘅鏡頭係特別窄嘅。同埋佢係球面嘅鏡片啦，唔知係咪因為呢個設計咧，佢可以做到佢個抗耀光或者減低咗佢鏡身裏邊嘅內反射，咁啊做得好好，所以我對呢支鏡係非常之滿意，亦都好中意帶佢出街掃街嘅。咁其實我就冇乜時間剩嘅啫，因為都差唔多要翻去同家人食早餐啦，然之後又要趕行程，咁所以呢一段翻去酒店嘅路程我就邊行邊拍。大概有15至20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就不間斷喺度影下相咁樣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呢個方向進發，就正式行入呢一條聖誕樹嘅大道啦。咁呢個景都好靚，我哋又喺度打下卡先。咁影風景，我通常就會領導去盡啦。咁一般好多國產鏡呢，佢呢啲標距尺啊都有誤差嘅。咁樣上就唔可以完全依賴佢啦。佢位可以勝嘅就係佢兩邊嘅推到最盡嗰個位咯。即係就係話一邊係影到最近，一邊就係無限遠。
咁但係呢支鏡嘅無限遠都係爭咗少少，所以我係會即係回翻少少咯。如果我要影無限遠嘅時候，咁即係話你玩開手動鏡咧，就唔好怕麻煩啦。基本上手動鏡其實影相都可以好快嘅，尤其是你只係專注風景嘅話咧，校啱晒嗰個標距，校啱晒光圈，一舉手一撳掣就係。哇！譬如呢度呢個景再近少少嗰個酒店，咁啊連埋佢隔離嗰個山啦，加埋有棵樹咁樣啦。咁啊，單手舉起一撳掣就係噶啦。咁咧，其實琴日咧，我有上過去一半嗰個半山位。咁啊，上邊其實就係有個滑雪場啦。聽下導遊講就話，以前唔知冬奧邊一年咧喺上邊舉行過嘅。咁但係上邊咧，我上到去就坦白講係滿目瘡痍噶啦，已經，因為佢嘅設施已經完全停止咗運作。有機會係疫情關係啦，搞到呢一區嗰個人流少咗啦，又或者而家係唔啱季節啦，我唔敢望下判斷啦。咁總之上邊係好荒蕪，咩人都冇嘅。希望就係即係冬季嘅時候，真係落雪會多翻啲人咁樣咯。好，我繼續行呢條聖誕樹嘅大道。咁基本上呢度一路沿住翻去影多幾張相，咁就呢條片就完㗎啦。好，我哋終於過咗呢條聖誕樹大道啦。咁而家好開闊咁樣睇翻成間酒店啦。咁基本上呢個 area 咧係山區，佢嘅建築風格係歐陸式嘅，咁其實係好靚嘅。可能呢度而家係淡季啦，變咗我哋跟旅行團都可以俾到一間咁靚嘅酒店俾我哋住，咁我覺得係賺咗嘅。好，而家嚟到呢個橋呢個位咧，加埋呢個酒店個景咧都好靚，咁我又喺度打張卡啦。咁我而家就入翻去中間位置嗰個艇嗰度打個白鴿轉，然之後就翻酒店。呢度係今朝晨運嘅 last point。上橋啊！頭先我應該有講過呢支鏡係可以影得好近嘅，咁我冇機會試啦，或者喺呢度試下啦，就試下影下呢個艇嘅一啲花紋啦。咁我拎到最近先，呢度就話20mm啦，咁我又睇下20mm其實有幾近啊？大概就係呢一個長度左右啦，咁都冇咩特別地方可以再試啦，或者我影下呢啲窗花啦。嚟到呢窗花呢，我又講講呢支鏡嘅缺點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呢，佢其實係有 distortion 嘅，咁所以有時影完翻屋企呢都要執嘅，有時要就位咯，揸呢啲手動鏡。好，今朝個晨運之旅咧都講得差唔多，咁我翻返酒店就同家人食早餐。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亦都完啦。其實可以睇到當時嘅天色咧就好一般，所以影出嚟啲相咧都比較 flat 嘅。咁我就喺度播翻幾張 Day One 黃昏時段到達酒店時候影嘅相俾大家對比一下。可以見到咧喺黃昏時段影嘅相咧係更加有層次、更加有立體感嘅。亦都可以睇到呢支鏡喺強光底下嘅光控表現咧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嗱，係以國產鏡嘅標準嚟計啊。如果仲係睇唔清楚，我喺度就播翻 Day One 落機嘅時候喺機場周圍影嘅相俾大家睇下。當時係清晨時段，薄雲光質非常之靚啊！可以見到影出嚟嘅機場建築物呢，線條清晰，好有質感，金屬感非常之重啊！最令我喜出望外嘅就係呢支鏡原來仲可以玩埋夜攝。呢一輯相呢係第3、4晚我喺首爾酒店街頭附近嘅夜拍，大部分嘅相都係收光圈到 F2 拍攝，喺機身同鏡頭都冇防震功能嘅情況下，快門係勉強足夠去 freeze 眼前嘅影像。咁當然係要加埋個人嘅少少功力啦。最令我喜出望外嘅就係光圈收到 F2 就可以出到好靚嘅星光，又係一個意料之外嘅 bonus 啊！總括嚟講呢，呢支係遠近景日夜通吃嘅鏡頭，而且價錢唔貴，體積細小，係旅行掃街零負擔嘅好選擇啊！咁啊，講到呢度條片都差唔多啦，最後我就 show 埋 Day One 喺南怡島用呢支鏡頭影嘅風景照作為呢條片嘅結尾啦。
佢個外觀咧就唔係個個人中意嘅，佢又特別係頭尖額窄嘅。幾次旅行我都係咁樣噶啦，朝早會自己行出去晨運吹水，只不過今日就講下鏡頭咁啊，多少少話題啦。其實我都冇咩特別嘢好講，大陸鏡亦都冇咩人有興趣啦。學咗之後其實就係等於27左右啦，掃街 OK 嘅。但係你話影呢啲咁闊嘅景咧，其實就唔係太攞得晒啦。我好記得咧，2年前同阿仔嚟嘅時候咧，阿鹹蛋黃好似係喺嗰邊射過嘅，但係頭先行咗過去咧，又好似係另一邊。咁頭先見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見到飛機升空嗰一下嘅。咁我睇下喺度等1-2分鐘，試下睇下好唔好彩見到飛機有。哎呀，影唔到啊！